杜琪峰導演同韋家輝導演係最出名飛紙仔，只有佢哋先做到。三人行係試過有一日一個鏡頭都冇拍，就係飛唔到劇本出嚟，幾廿萬甚至100萬冇咗噶咯。好劇本都係改出嚟嘅，係冇任何一套 Day One 就參與噶啦，所以我都係一個二攤王咯。我就屬於唔係好早就有電影夢嗰啲人嚟嘅，佢收就收，唔收就揾工，係啦，專心做國泰機師啊或者咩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電影編劇啦，我叫天書啦，全名麥天書啦，咁所以其實天書都係真名嚟嘅。我個名其實係一粒星星嘅名啦，北斗七星裏面最光嗰粒就係叫天書嘅。我就屬於唔係好早就有電影夢嗰啲人嚟嘅，當年都有報過報館啊，甚至同寫咗無關都有報過嘅，即係連國泰機師都有去 interview 嘅。我寫嘢都算 OK， 咁不如試下去做編劇啦。唯一識就係叫做演藝學院，好似係一間學校，諗住佢收就收，唔收就揾工，係啦，專心做國泰機師啊或者咩啦。咁係啦，結果係有人深刻唔讀啦，就放咗個學位俾我，結果我就讀咗演藝學院。深刻識到人就畢業之後就入到行咯。銀河影像飛紙仔嗰啲傳說啦，就係話我哋電影製作通常就有個 call time， 就係開始時間咁啦。通常譬如09:00就係上晝9點咁開拍咁啦。call 09，你如果一有劇本都已經好好噶啦。游乃海就係一位已經喺銀河影像好多年嘅前輩級編劇，咁就有聽過現場所有人都喺晒度噶啦，成個工作人員可能幾廿人都喺晒度，就等劇本啊嘛。咁佢就喺現場用手寫板寫緊劇本啊嘛。佢仲要唔識其他輸入法，用手寫板，你諗下個壓力係幾大？咁我第一次面對咁嘅情況就係三人行啦，古天樂、趙薇、鐘漢良，咁佢哋真係喺現場望住你寫劇本。只要你飛唔到呢份劇本出嚟，今日就唔使拍噶咯，幾廿萬甚至100萬冇咗噶咯。因為都試過三人行係試過有一日一個鏡頭都冇拍，就係飛唔到劇本出嚟，或者叫做飛到出嚟，杜生都覺得唔拍得啦，結果就取消咗通告咁啦。今天回想翻都好震撼。又爆鑊，有冇睇新聞啊？係啊，好鬼個老頂啊，插到菊花啦，變咗向日葵啊！我班伙計啊，做到屙尿都有泡啊，仲好餓添啊！杜琪峰導演同韋家輝導演係最出名飛紙仔呢樣嘢啦。我嘅角度咧，會覺得呢樣嘢係只有佢哋先做到，我甚至我呢一代都唔會做得到。佢哋點解飛紙仔？我會覺得係一種追求嚟嘅，因為頭先講嗰樣嘢就係藝術永遠冇最好嘛。咁但係佢哋對自己要求係好高，個劇本未夠好咪唔發放出嚟咯，繼續改咯，力求完美嗰個努力去到真係最後一刻咯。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因為佢哋嘅追求衍生出嚟嘅一個難題嚟嘅，即係因為你永遠冇最好，其實就算拍過一飛出嚟嗰張紙仔係咪叫最好都未必係。梗會有情況就係改差咗噶嘛，梗會㗎，係咪？即係3日前嗰個好啲，不過改到最尾其實冇3日前嗰個好，梗會有呢啲。咁但係個奇怪之處你係唔知嘅，所以藝術就係有呢個好吊詭又好有趣嘅歷險過程。而你真係追求完美嘅人，就係會追求到最後一刻。但係有啲嘢我哋控制唔到嘅，盡咗力就夠。好多人都識講盡力、盡力、盡力。其實佢哋根本唔知咩先至係盡力。事實上，我出咗街嘅作品呢，亦都係冇任何一套我喺原創意念嘅 Day One 就參與㗎啦，所以我都係一個二攤王咯。以下點名車輛需要參與災難級事故，地址皇后山大棠村2號紅力回收場。災難呢樣嘢對人心靈個震撼力係好大㗎嘛，任何災難都係。如果完全由我自己出發，我就中意有啲真事做基礎嘅。真事其實都有好多戲劇喺裡面，
有力量嘅實感係。以編劇做一種職業嘅時候，都係要有種靈活性嘅，或者應該話我條路走過嚟啦，好難淨係靠某個題材就食到尾㗎啦，即係我淨係做呢個題材，或者淨係做天馬行空嘅啫，淨係做實感強嘅啫，好難咁樣咯。咩 job 都要接，咩 job 都唔敢推嗰種狀態，咁所以我都冇得咁多揀擇啊。其實即係冇得話我自己喜歡係真實改編定係唔喜歡，冇呢個喜好選擇，即係有少少命運安排我走到今天咁。個生態始終係群體創作比較多嘅，通常有錢嘅 job 都係可能導演或者監製有一啲諗法，咁想揾一個專業編劇去 develop。自己創作嗰個難題通常都係本身個故仔要個質素好到某個地步，打動到老闆投資啊，或者打動到導演，吸引到人去拍啊，係處於一個有少少被動嘅狀態啦。咁所以完全由自己創作嘅故仔，要有個心理準備，未必會成事，未必會有錢到收到咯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幫人寫有幫人寫學到嘢嘅地方咯，因為你真係要投入另外一個人嘅角度，無論導演監製定係另一啲編劇都好，你要知道佢哋諗緊啲乜，或者佢哋覺得好睇嘅嘢。其實永遠都有啲嘢學，咁但係當然你話自己一個由頭到尾創作係會有另一種滿足感啦。自己寫又有自己嘅難關嘅啫，即係點樣叫做對得起自己，你自己覺得呢個作品滿意嘅，其實嗰個壓力都相當大。呢個都會演變成一種束縛或者掣肘，你可能轉咗某個牛角尖，就係個成日永恆都覺得究竟好唔好睇，但係又唔知係咪好睇？呢個亦都可能係做藝術也好，做電影也好嗰個有趣嘅地方咯。你永遠唔知最好係乜嚟嘅，其實不斷追求落去，可能會喺裡面有一啲新嘅諗法，或者新嘅嘢刺激到自己，感動到自己，甚至即係呢啲都係有少少歷險過程咁咯。我會覺得每一次創作都係。唔知點解嘅，即係其他藝術也好啊，運動也好啦，大家都 common sense 都會明白，就一定要練嘅。射箭也好，足球也好，書法也好，畫畫也好，一定要練嘅。但係好少人提電影係要練嘅。我會覺得同所有藝術一樣，都係要勤力不斷睇、不斷寫、不斷創作，先至有機會做得好咯。即係唔好驚要無數咁多次改動，先終於有一個完成品出現。我冇見過第一次就係好好嘅劇本咯，即係好劇本都係改出嚟嘅。無論嗰個要求係嚟自人哋啦，有啲人要求你改，定係嚟自你自己都好咯。永遠都唔好第一次就覺得係最好，即係成功冇僥倖咯。你一定要好努力去鍛鍊先至係咯，鍛鍊或者好仔細去改啊，嗰方面先至會有好嘅嘢出咯。